啱啱好我呢個袋爆炸。係啊，擺喺嗰度。嗯，係咪嗰條咯？係。呢個放後啲咯，呢個啲係。呢邊冇食到。細佬冇嚟喎，你有咩事 B B？自己夾。如果起身就攰咯。係啊。嗰日呢個係買一件，買第二件半價，100蚊。嗰啲咧，四個。嗰啲梗係再平啲啦，但係唔得咧，好乸啊！嗰啲我整嗰啲下色先啊，你睇。幾快長一個。係啊，有個月你真係你頭髮好快重喎。你少少洗頭髮。有個撈勻佢，係撈勻。因為姐姐我哋5點半落去咯。去邊啊？去街市買啲海鮮擺上去煮咯。煮？係啊。OK。唔係啊，買啲海鮮擺喺我朋友度啊，牛腩煲嗰度啊。哦。跟住順便買埋一個蛋糕咯。哦，蛋糕。嗯。OK。爺爺嘅電話咧，到而家未到。爺爺未。爺爺4點半先至上個高鐵。地鐵站。起碼6點先翻到嚟啦，係嘛？你高鐵你要1個鐘㗎嘛？差唔多1個鐘㗎嘛，係咯，1個鐘至2個鐘啦。如果你唔見嘅話，係咪好黑啊？哇，真係好黑啊！你頭髮好黑，跟住你好多。或者留早晏啲食嘢。醫生幾點瞓？佢應該5點幾就翻到嚟㗎。不過我就想買少少海鮮俾阿先生。先生住喺嗰邊啊？可以咩？可以加工㗎嘛。哦。即係你買啲海鮮過去，你就收你唔知幾多錢咁樣嗰啲咯。似我哋食係大陸嗰啲啊。
哥，你琴日有冇飲酒？哦，啊，最終冇飲酒喺度做咩？吹水啊！吹水啊！鄧志先生翻嚟，係啊，鄧先生嘅。啊，台唔知點？先生係個爺爺啊？點解你爺爺？唔知，乜嘢㗎？梗係爺爺。如果你咁快嘅又話4點半先上到4點半差唔多啦。我諗住你哋出去逛嗰度先，我喺度兜咗個圈，揾唔到。係啊，我哋都話夜晚食飯。夜晚食飯梗係唔等你出去行。諗住我瞓咗覺之後，我哋5點幾買車先上。係咩？你錯？夜話4點半差唔多啦。上高鐵喎。我諗住我哋啱啱講爺爺喎。你大概冇交錢，打唔到。都唔使咁貴啊，幾廿蚊就夠啦。我淨係翻嚟。你唔使月費，唔使月費，應該係1個月裏邊充值嗰啲就算咯。係咯，你費鬼事，打咁多啲啦。每個月成日俾人唔係有用。先幾日？唔係有啲10幾蚊啫嘛。冇喎嗰啲。有以前好多以前冇嘅咧，依家冇㗎啦。最平都90幾蚊。咁樣嘅。係啊，依家冇晒嗰啲咩台㗎啦，好多都得翻 KT 嗰個咩啊？數碼唔知乜鬼啊？數碼同埋嗰個咩啊？移動咯。係啊，中國移動。咪咯。哇！凍到我出邊，點解冇着短袖嘅？鬼咁熱。熱啊！我着短袖㗎，我度都着短袖。咁啊？好熱，點解着短袖？我嗰時整咗件外套，搞掂。要乜嚟㗎？BB 碼。咩 BB 物啊都唔理啦，又冇煮食嗰啲嘢。你知？你肚唔肚餓老爺？煮嘢未？冇食緊少少。少少。咦？係咪？牛豆點牛豆？點乜牛豆？牛豆點？翻嚟啦，順。咦？翻嚟都冇啦，唔怪。係做咩33兩寸喺度輸入密碼？
就嚟得嘅。我接仔喎。3分。老爺你都咁快，咩咁快翻到嚟？我行路翻嚟㗎。係咯，仲要行路翻嚟。要合錯。跟住個機好快。跟住個車嗰陣時未食到，一啱扭唔使就佢翻嚟。係嘛？都靚精啊！唔使1個鐘到關口。今日禮拜6喎。禮拜5。禮拜你乜5。個車快咗，即係去呢度車快。出差如何啊？你點解去咗福建嘅嗰次？福建好遠㗎喎，9個鐘喎。唔使嘅就如果搭高鐵，唔使我開車去，你開車去幾多個鐘啊7個鐘。 ？1個鐘，咪係咯。我坐高鐵9個鐘。你啊？係啊。我喺屋企廈門咯，同阿大伯爺一齊去。係啊。咁大伯爺晚上去嗰度。好遠。冇住啫，杭州咪就遠，杭州1400幾公里，開先得個600零公里、700公里。總之我哋嗰次，如果真係搭大巴嘅嗰啲高鐵嗰次咧，大巴梗係大巴你知唔記得？一日一夜。我儲過啊，我儲過好多次喎。仲係瞓嘅，中途可以落車食飯嘅。係啊。嘔到我死嘅真係。係啊，我有暈車浪啊。嗯。嘔到我咧，真係你知以前啲路都係唔係咁平㗎嘛，係咪啊？左蹬右蹬，左蹬右蹬，哇！震到我咧真係，我好記得嘅。你知有冇沖涼㗎？咁臭嘅。你知冇沖涼？有沖涼。幾時啊？上個禮拜成個禮拜。咁臭嘅，你知？有咩咁臭啊你？啊？我父母啊。臭啊！臭臭啊！我香水噴啊，係。嚇，咁啊。老啦嘛。老啦係咪啊？同埋姐姐啊。我多啲。啊？我多啲。我淨係呢度唔想食。你煮係真係唔你冇？咩啊？係咯。係咯。聽話，乖。係咯。
老爺今晚食羊腩煲喎，好食喎，今次又唔同咗喎，冇之前咪同你食過一次嘅，今次好食好過好多嘅，好食過上次。我下個月翻工，唔關你事。邊個？大鬼，邊個？大鬼啊！你交俾佢啊？唔做緊嘢係嘛？做緊嘢。做緊嘢啊！我下晝坐車時打俾佢。跟住咧，我話我下個月翻工，你點話？我冇講啊，你講啊。我諗住帶埋 B B 翻，你咪帶埋佢翻工，佢都唔知啊！黐線，黐線梗係知啦，翻嚟唔放工唔使放工，放工咪接你咯。唔理佢啦，都大個啦，卓欣。即刻自老爺都望住我，有冇同佢講？有冇同你老豆講？我嗰次提咗下佢話：你冇睇啊！我話屌你又咁鬼咩嘅？我話怕咩？帶佢出去又問乜喎？帶我出去㗎。我話帶埋翻工啊！乜嘢啊？佢梗唔好啦，係咪？我唔知啊，你搞掂啦。我話你到時你有提到咩？係啊，我話到時嗰啲用錢嗰度用錢㗎嘛，唔出聲。我諗住聽日先。過咗生日先。係啊。屌話你咁快先咁，你咪到廿零號先同佢講。咁你要安排㗎嘛？我知你廿零號同佢講嘛，你話我去鋪頭㗎啦，咁你唔好話翻工，你話我鋪頭，得啦。我翻工，我咪直接咁講翻工㗎。你我直頭冇得唔翻工啦。我帶埋 B B 翻工，我唔理，唔係，如果你就唔放心，你就我帶埋 B B 一齊翻啫。咁啊，梗係帶埋 B B 一齊翻都話咩啫？帶埋姐姐出去得啦。攞埋個車仔出去。攞埋你嗰個身嗰個。係啊，大部啲啊。話你日日喺屋企唔知做乜，唔覺嘅咩？日日屋企唔知做乜，日日屋企日日都係諗去邊度出去，都係咪咯？眨下眼就過咗成日㗎啦喎！你諗下，眨下眼到6、7點喎，我就啱啱我收工嘅。你都知 KCC 個環境㗎啦，係咪啊？冇人喺度，冇人喺度行，你即係羊落街行咯，係咪？好安全啦。喂，翻工唔得啦，真係冇錢，好窮呢排都。喂，我覺得呢啲顏色好啲喎。今日發貨啊，咁啊，我覺得呢啲顏色都發貨啊。呢啲，今日發啦，聽日發。唔夠多。人哋冇貨冇料啦，你去元蘭嗰邊啊？而家4點幾啫嘛。呢隻顏色好啲啊。係啊。你嗱聲去嘛？而家4點幾啫嘛，點冇啫？4點鐘啊？唔係白色，我覺得係先啊，佢冇下下地啊。得整翻兩個啊。你到時先係冇料嘅，到時追到你苦啦就話。白尾。唔好玩笑啊！佢點冇咩啊？你點冇車？咁咪日日都有車㗎。而家4點啫嘛，整完啫嘛。好快藍色。你嗱聲去睇。我話下邊要搽多啲。我知。好，老爺你做咩提嘅？幾時提？咩？幾時提佢？
上個月係咯。人而家成日睇電視咧，日日對住個電視都唔好嘅，係咪啊？好嘢，即係對眼又唔好，對智力又唔好。原來你阿哥啲嘢喺嗰間廠賣嘅，唔係佢唔係去開，佢哋開嘅。喺江蘇嗰間廠賣。跟住佢咁樣做個合同俾佢，去做啲嘢，就賣俾你阿哥，我可能比較平。所以我問佢，我話你江蘇間廠可唔可以入啲料啊？哎呀，我唔係直頭做廠嘅喎，我淨係做銷售嘅啫，即係同間廠銷售。即係佢攞啲報俾你，即係報俾佢係咪？唔係報俾佢，我就諗住咧，佢哋自己開嘅，咁佢揾個廠長買點成，介紹我入去啲。可能佢淨係做嗰啲床單嗰啲，唔係嗰啲咯。可能淨係可能羊毛啊嗰啲皮嗰啲就係自己廠咯。羊毛嗰啲係佢自己廠。係啊，皮啊嗰啲皮啊製作皮啊。係咩？啲皮啊。佢嗰次嗌我攞嗰啲左完之後攞威多，佢又話唔係我哋攞㗎，係人哋間廠攞㗎。咁我哋介紹俾我，我做膠嚟。係啊，又冇話成日問佢啦，佢好忙㗎佢。我有陣時打俾佢或者寄信息佢啊，10年都唔覆一次嘅。如果我如果係咁啊，睇佢邊間廠攞嘅咁。問下佢要唔要咯？唔係啊，即係唔係我諗住，即係南漂間嗰個酒店開嘛準備。跟住啊。咁我諗啲床單啊，仲有啲咁啊嘛。你酒店開咩？你開酒店？唔係啊，嗰個南漂間開酒店啊，我當時咪攞咗啲床單俾佢嘅，攞嗰啲嘢俾佢嘅。哦，開咗未啊？開到依家都未開嘅喎。咁嚟都係剛收嚟嘅，如果幾耐啊？要搞3-4年啊！唔係咯，你記唔記得嗰次攞咗幾耐？咪咗3-4年啦。佢話佢同我講，佢話你準備到我而家嗰間酒店準備開啟動啦喎。咁你要攞住啲嘢報價同埋剩啲嘢咁樣。咁如果假如唔係你阿哥做嘅，咁你就再你阿哥轉手，肯定係貴噶嘛。咁有鬼得做啊！我咁你自己去揾咧？我諗要間廠。係咯。就落上去間廠。係咯。咁我又唔知佢喺邊度啊間廠。我上次佢俾個嗰個廠長嘅電話俾我，啲客戶唔聽。廠長嘅電話俾你嗰度冇？佢嗰個電話。哦，嗰個電話。梗係冇啦，咁多年嘅幾年啦，成4-5年喎，我用咗電話啦。落翻落去可能會有啩。睇下有冇啦，你問佢又好似怪嘅。你問佢又好似好怪嘅。係啊，唔係我講話入嗰啲。依家問就好怪㗎。助劑唔係，我問助劑。哇！成地都係啊，姐姐。好，嗌佢俾嗰個廠長嘅電話俾我，或者俾個老總嘅電話俾我，我就入嗰啲嘢啊嘛，入助劑啊嘛，同佢傾啊嘛，咁啊嘛。咁樣先。如果我咁樣